演出。我哋嘅導演黃樹輝終於唞一唞啦，佢去咗澳門，佢屋企唔係賭錢嚇，休息咗一晚。我哋用熱烈嘅掌聲，多謝我哋嘅導演黃樹輝。嗰戲好唔好睇？好！感唔感動？感動！全靠你哋嚇，好多謝我哋嘅觀眾，點解台前幕後都係萬眾一心嘅。我好少講嘢嘅，但係都要講。首先多謝盛世天啦，多謝李居明大師啦嚇，出錢出力啦。而最重要嘅，我哋仲有好多個支持我哋嘅幕後人物，例如袁海夫人啦、海嫂啦、劉太啦，佢阿媽。仲有一個非常重要嘅策劃，成個戲好緊張，好關心我哋，同埋出咗好多力量嘅。佢今晚都有嚟嘅，袁海先生，海哥出嚟講啲嘢啦。海哥，我哋首先講一個問題就俾你講嘢啦。到第3晚都有人問，初初出場嗰個快一公係邊個嚟嘅？琴晚咧，我要平反下，有啲人咧就問嗰個快一公係咪播音樂㗎？係咪播聲帶嘅？嗰邊係邊個嚟㗎？我哋真係㗎，佢扮咗好多嘅人㗎。聲。咁當然啦，就真係把聲嚟㗎，我哋冇播音樂。其實我哋用咗好多嘅投資好大嘅成本。今日我哋後邊呢個樂隊真係真樂隊嚟㗎。呢隊樂隊就係發明輝嘅明之星劇團嘅，我哋排金小師傅同埋游師傅佢哋領導嘅中西樂隊，真係現場音樂。佢哋全部嘅歌全部都唔係放 MMO 嘅，真係唱出嚟嘅，係嘛？唱得好好聽啊，長哥！好！我哋明輝就落下啦，係咪先啊？好啦，我哋冇阻大家時間。今日台上升歌優，台下亦都好多謝咁多位影視嘅朋友嚟到今日捧場，多謝各位，多謝。